Tasting menu for two, sparkling water, no ice, thanks。唔好意思，覆個 email 先，時間就係金錢啊嘛。咁有效率又有事業心，好 charm 啊！我去一去洗手間先。去完洗手間5分鐘左右，前菜應該啱啱好嚟到。咁快，廁所有人用緊啊？我去完啦。咁你有洗手㗎？來回路程30秒，徹底搓手已要20秒。正確洗手步驟應該係首先將手袖拉到踭部，之後用流動清水將雙手整濕，再搽梘液。徹底搓手要20秒，包括手掌、手背、手指、指甲底下、手腕同前臂，仲需要徹底沖洗，用抹手紙抹乾淨雙手。如果係用水龍頭非自動或者腳踏操作，仲要用紙巾閂返，即係話要1分鐘內去完廁所，簡直 impossible 啊！洗手過一過水啫嘛，做嘢最緊要快。洗手應該跟返正確步驟先得㗎喎。我仲有個會要開，下次再約啦。食安仔好睇細節位㗎，莫老闆洗手咁 hea，食安仔一定唔 OK 啦。咩都可以快，洗手唔可以快，洗手係要20秒，呢個係我最後底線嚟咯。